介紹個朋友嚟睇洗牙嘅，我自己本身就初掹咗隻牙，同埋做咗一個洗牙治療。因為我太太上嚟整牙，所以我跟埋上嚟。我見佢整得幾好，咁我跟住我隻牙我都發現有少少問題，咁啊做咗個 test 就走去發現隻牙發炎，所以就剝咗佢，順便做埋個洗牙一套咯。都好舒服咯，唔會話覺得好似好恐怖啊、好痛啊嗰啲咁咯。即係有好多人睇牙就會覺得好痛啊、好恐怖啊，成日驚咗怕嚟洗牙。咁我覺得有問題嘅就要去做咯。有啊，我成日都介紹我啲朋友嚟睇嘅，咁我覺得好嘅，咁點解唔介紹啲朋友嚟啫？我覺得牙好緊要咯，到你甩晒嘅時候，你想要都要唔翻㗎啦。又唔好話太過分啦，95應該得嘅。